呢度係九龍嘅太子大南街近白楊街嘅。哇！一房一廳好大，我哋過嚟睇下。你咪個大平台㗎。咁而家呢個就係一個廳啦。咁有個廚房仔啦。不過平台嘅出邊有個大平台，又可以煮飯食。呢個係廁所嚟嘅。咁我哋入去就見到個廳，唔緊要，我哋慢慢再入翻間房度，有風扇，有張大床啦，有碌架床嘅，下邊4尺，上面係3尺嘅。係啦，咁就我哋出翻去個大平台啦。哇！個大平台就超正嘅。係啦，有煮飯嘅位置，有洗衣機。睇下先，有個灶台啊，可以明火煮食啊！見到個大馬路，哇！個平台超正，我哋望翻轉頭先，哇！可以擺下啲架撐、工具箱。咁我哋入翻屋內啦，哇！係咪好正呢？快啲過嚟睇下啦！